步行街景，今日嘅2025年嘅10月19號星期日，時間晏晝嘅1:05，我哋而家喺呢個旺角呢個大南街呢邊行下嘅，位置喺邊度呢？出面呢條呢就係呢個太子道西啦。呢個方向呢去返彌敦道啊、洗衣街啊，落返九龍城嘅方向啊。另外一邊嘅太子道西啦，咁啊去返呢個荔枝角道啊、牛尾道啊、通州街嗰邊啊。咁我哋沿住呢個大南街咁一直行去深水埗嗰邊啦。大南街呢邊就係喺旺角嗰邊嘅街頭啦。咁我哋咁一直行返落去啦。咁啊行落去界限街啊、石硤尾街啊、黃竹街嗰邊啦。哇！好多白鴿喺個垃圾桶附近喺度揾嘢食。我走轉呢邊咧，冇行大南街都好少行呢邊。今次我哋行下呢邊，有間匯景酒店。對面多食肆嘅，你見到啦。不過咧，有啲譬如嗰啲燒烤啊，呢啲咁樣未開啊。車仔麵就開咗啦。嗰度有間中醫鋪啦，呢邊啊，有啲火鍋店喺個街頭嗰度啦。慢慢行落去啦，我哋大南街都有酒店而家，不過可能第日會有好多酒店，而家都想改造嗰啲學生宿舍嗰啲咁，而家第日要租俾嗰啲學生，會唔會呢啲酒店都會轉租俾學生咧？咁就將來先知啦。要舊區係比較靜啲㗎啦，而家一塊入就。啲茶餐廳咧，呢附近都開咗好多拉麵鋪，而家有啲都成日有人排隊嘅，見到都。黑市街啦，呢度啦。舊區啊，成日見到呢啲竹棚啊。呢啲咁嘅後街咧，好多時都係呢啲嗱，見到啲五金鋪啊。間中仲有啲回收店添。呢度食晏咧都係40零蚊，有湯有嘢飲㗎啦已經。五金鋪啦，最多。仲有啲咪化工原料鋪咯，整車啊。我講緊啲鋪頭比較多啲嘅。就嚟到白楊街啦。聽講過一兩日就會轉涼，不過而家都差唔多，而家都10月
10月中個尾度啦，但係而家仍然都係32、3度咧，其實都唔係，都完全都冇啲秋天嘅感覺。太陽街咧都好靜，嗱行翻過嚟馬路影影俾大家睇下。嗱去翻基隆街嗰時街市嗰邊幾清靜。嗱呢樣近湯鋪嗰邊都冇開啊，禮拜都一辣鋪都唔開嘅，禮拜反而呢個就係得間豆蔻年華，即係賣啲糕點啱開嘅啫。所以而家做生意都比較麻煩啲。特別好多呢啲咁嘅星幕啊，呢啲咁，即係呢啲按腳嗰啲紅星。一立嗰啲咁嘅鋪頭都冇開門，好靜一條街，所以成條街都好似啲頭先嗰啲好似係嗰啲護膚啊，賣嗰啲之前咧有一啲賣金魚啊嗰啲鋪頭搬咗嚟呢邊，但係而家又好似全部都冇晒，個天都越嚟越暗啊！而家見到啦。間街啊，楓樹街交界啦，呢度啦，過馬路先，龍豐樓呢度啦，好耐啦，龍豐樓都，嗰時記得有間酒樓嘅，而家都好似跌咗業，而家都變間餐廳而家。青松觀啦，全地寨啦。道教嗰度啦，間街啦，呢個方向咧，直落去咧，彌敦道啊、花墟啊、九龍城嗰邊嘅方向啦。龍慶堂喺嗰邊啦，慢慢影過嚟啦。另外一邊咧，落翻去咧，荔枝角道啊、南昌村嗰邊嘅方向啦。即係港灣豪庭啊，都係呢邊落翻去噶啦。個巴士都要係啦，過馬路啦，好靜。個太南街嗰個垃圾收集站喺度啊。有啲樓咧，而家大維修完咧都翻新過個外牆嘅，但係如果成棟黃色就啲顏色係特別啲咧，變咗啦。過馬路啦，鴻福街呢度咧好多車，換車快啲行俾佢要。漢發咧，以前搬咗過嚟口街呢個位噶啦，都好多年啦。以前漢發茶餐廳以前係呢個大排檔啊嘛，咁但係而家都已經變咗做呢個街鋪噶啦。太南街就開咗好多呢啲，好似呢啲皮夾啊，你有啲嗰啲茶餐廳啊、咖啡店啊呢啲咁嘅嘢啦。好似呢啲咁嘅皮夾店啦，文化屋。
係開始結束。雖然係咁啊，但係你禮拜咧，其實其他鋪頭好多都係閂咗門嘅，見到啦。呢度有兩間皮夾店頭先啦，啱啱啦。再行多街去到石硤尾街啦。一立都係吉鋪，可能呢啲就係要揾閒得嚟行咧，咁啊先至多啲鋪頭開。又係皮夾店，真係好多呢啲皮夾鋪頭嘅，真係石硤尾街啦。餐廳亦都開到好多啲咖啡店呢一類咁咯。呢啲新嘅住宅項目啦，但呢啲單棟式啲樓宇，啲樓價都比較難守得住。差唔多直行到呢個南昌街㗎啦。咁啊，南昌街之後就揾另外一集下一集再播俾大家睇下。其實公仔機呢度都有，除咗商場之外，呢啲咁嘅哇！啲 CD 鋪都開咗一號街㗎。直接買實體 CD，而家人聽歌嘅人真係好少。到咗啦，南昌街啦。天氣都幾熱，見到都係啦。咁我哋上街都見到啦。我哋影得似呢個先行嘅大南街咧。咁我哋今集講到呢度先啦。大家對呢集有啲咩意見，可以下面留個言俾我聽嘅喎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